整咗張被喎已經。啊！佢隻眼喺邊啊？黑色到最頂嗰度，我見唔到眼喎，完全。因為都係黑色。呢隻嘢真係好冇條理嘅。同埋越啱越後咯。但係唔係喎，佢係好得意喎，反而呢隻最得意喎。有性格嘛？你話你啊？挑我錄緊片嘅，唔該唔好講粗口啊！挑唔係粗口嚟嘅。佢肚冇乜毛嘅。呢隻？你睇佢呢個都係。我喺度有亂糟糟係啊！咦唔係喎，呢隻似係女喎，反而。呢隻真係亂糟糟啊！但呢隻女嚟喎。唔知啊。我近及到一下喎，睇下再及下先。但係佢好搞笑咯，呢隻嘢。耳仔樹。唔係啊，有幫佢剃過毛㗎個頭，你睇清楚啲啦，肯定有人幫佢整過。冇，但係中間個窿咧係剃過㗎。好搞笑佢冇㗎，所以甩冇㗎。唔係啊，邊甩得咁齊整啊？中間個窿係咁嘅咩？